Hello， 大家好，我係 Ashley， 我係阿明。今日咧，我哋又嚟到同大家講呢一個2025年下半年度嘅太白推介。我哋都睇咗好多。咁啊，2025年嘅下半年咧，我哋都係馬不停蹄咁樣去追看嗰啲 GL 劇㗎。好似自從7月開始係嘛？7月開始咧就瘋狂咁樣推出，完全咧係無休止嘅狀態嘅。每一日咧，你可能會有2-3套劇係追緊啦，睇到自己咧都已經開始唔記得咗睇咗啲咩啦。我哋已經儲咗好多貨咧，同大家去講我哋2025年下半年度咧最新我哋 ranking 嘅太白 GL 片咧，到底邊一個排名最高嘅？可能有人咧冇睇過上一條嗰個太白 GL 嘅推介，循例咁樣介紹翻 GL 咧就係代表呢個 girl love 嘅意思啦。第一套講嘅咧係我哋2025下半年嘅時候咧非常之期待嘅一套嚟嘅，咁佢就係 Harmony Secret 啦。其實想當日咧，我記得我哋睇咗個 pilot 嘅時候咧，我哋都係覺得哇正啊咁樣嘅。我仲要一度咧曾經將佢嘅嗰首主題曲咧擺入我嘅 Apple Music 裏面，跟住反覆收聽嘅添。黐孖筋嘅。嗰個帶住少少印度味嘅嗰個音樂咧，實在太過洗腦啦，我覺得。所以我係幾 chok 嘅其實。我覺得聽住嗰個主題曲係真係乜差嘢都做唔到，跟住你就會想咁樣揈頭。好啦，唔好表演你嘅歌喉，我哋講翻正事先，唔該。咁佢劇情咧就係咁樣嘅，咁有兩個女主角啦，一個咧就係 Iwa Win， 另一個咧就係 May。佢哋中學嘅時候咧已經係有見過面㗎啦，大咗之後咧就發現咧自己成為咗對方嘅競爭對手喎，因為佢哋嚟自嘅家族咧都係兩個非常之有勢力嘅有錢家族嚟嘅，咁佢哋咧就要去搶一份商業上嘅一個好高價嘅合約咁樣啦，開始咗一段咧互相要去猜度啊搶利益嘅一個競爭關係。但係咧阿 Kun May 咧咁佢就好醒目嘅，咁佢就發現咧，我嘅對手 Kun I 似乎對我有啲非分之想，咁於是乎咧佢就使出咗自己嘅美色人油，試圖咧可以喺阿 Kun I 嘅身上咧就可以得到一啲商業秘密不為人知嘅情報咁樣。咁於是乎咧 Kun I 咧其實佢都唔弱嘅，佢都知道咧 Kun May 埋佢身咧都係為咗要係啦套料嘅啫。不過就算佢知道都好啦，佢都係享受咗佢嘅美色先嘅，享用咗。係開頭咧其實係幾唔錯嘅，幾期待嘅，頭4集都幾唔錯嘅。跟住慢慢咧你又要擺啲副 CP 出嚟咧，你記唔記得？就開始有少少覺得哇咁樣，加埋 pilot 嘅落差，我可能會俾得7分。我都認同咧，睇頭1-2集嘅時候咧，我個內心係真係非常之興奮嘅。本身我睇呢一套戲，我咁期待嘅原因咧，因為嗰兩個女主角啫嘛，即係佢哋係 Affair 嘅原主角啦，咁所以我就非常之期待啦。嗰個主題係圍繞住一個好似有啲色友啊、埋身肉搏嘅場口啊，咁我本身真係非常之期待，我覺得佢哋終於都可以發揮到佢哋呢一個嗰個性張力嘅嗰個潛質啊！我諗我7.5分左右啦。Iwa Win 嘅性格都搞笑嘅，即係佢係一個強盜咁樣一個痴漢啊 ，OK， 真係痴漢程度。無論係嗰個喺廁所度幫佢用嘴去抹走啲唇膏啊，定抑或係嗰個喺個 lift 度跟住突然間又走去摸人哋嘅手啊，邊邊太太咁樣喎，你明唔明啊？其實你喺現實社會有個咁嘅女人對你做啲咁嘅嘢，已經係可以報警拉佢去差館咯。即係我覺得 GL 可以睇咯，但係真係唔好學咯，唔該。第二套咧 Delayed Love， 聽聞咧佢係淨係用咗10日咧就拍成咗呢一套劇㗎啦。咁呢件事係一件非常之難嘅事嚟，我覺得。但當然佢啲場景嘅轉換咧其實就冇乜嘅，即係嚟嚟去去都係 office， 跟住睡房 office 睡房咁樣嘅啫。個故事咧同樣咧都有兩個女主角啦，一個咧就係 Win 咧本身咧就係一個有錢佬嘅女啦。有一日咧佢爸爸咧就同佢講話：阿女，你咧要去娶我個好朋友嘅女，因為我個好朋友咧呢幾日就過咗身，我唔想佢個女咧冇人照顧，所以你幫我娶咗佢，然後咧就同佢行婚姻制，咁啊至少要行3年。事成之後咧，我就會俾公司嘅 CEO 嚟做噶啦，咁樣。咁佢就非常之唔願意，但又非常之想要個 CEO。冇錯，就貪圖呢個 CEO 嘅位置。於是咧就同咗呢一名女子結婚。咁呢一名女子就係 Kim 啦。Kim 咧就係一隻小狗型嘅女主角嚟嘅。佢就對於 Kun Win 咧係非常之死纏爛打嘅。結婚之前嘅嗰晚咧，佢已經同佢講：你要唔要驗咗貨先啊？咁樣。Kun Win 咧居然就真係俾佢驗喎，津津有味咁去結咗婚啦。結完婚嘅嗰一晚翻到屋企又照常咁樣交功課，又覺得我同你做唔代表我真係愛你㗎，你喺我心目中都係咩都唔係㗎咁樣喎。Kim 咧就雖然覺得內心非常受傷，咁但係唔緊要啦，可以同我漂亮嘅姐姐咧共度春宵咧，都係我嘅榮幸咁樣嘅。成套劇裏面咧就不斷咁樣描述佢哋今晚咧我可以交功課喎，我整親手指我交唔到功課喎咁樣啦，
咁咪描述咗好多呢啲情節。咁但係咧就雷聲大雨點少嘅，即係永遠咧講到話好多功課交，咁但到最後咧畫面嘅呈現咧比清水更清水。呢一個咧係令我每次都睇到屌咁樣嘅位嚟嘅。對白咧非常之大尺度嘅，但係畫面咧不撚之所謂。如果你前面呢啲對白唔係話真係咁露骨嘅話咧，我都會覺得都冇咩好期待啊！即係人哋一套正正常常嘅劇，你以為自己睇 AV 咩？我都可以咁樣說服自己係咪？佢前面呢啲對白度到咁樣，咁但係後面嘅嗰啲咧，用個鼻尖揩下個面珠燈就算咁樣咧，我真係嗰個落差真係好大啊，大佬！覺得我最盡可以俾4分半咯。4分半，我覺得我都可以俾到6分佢嘅。我覺得係念在佢係用10日去起拍咗呢一個，好多嗰啲拍咗30零日嘅嗰啲咧，個質素都不如。係咁我俾翻5分佢啦。下一個 Love Design 好唔好啊？都係2個女仔啦。咁啊有一個就叫做 Irene，另外一個女仔就叫做 Obek 啦，叫做 Obek 就係嚟自一個建築師家庭，因為有啲事啦，咁啊喺日本翻嚟啦，咁佢要營救自己媽媽留翻俾佢嘅公司啦，因為要搶一個生意，要搶一個 project 啦，咁於是就去向阿 Rin 老師求救，揾阿 Rin 老師翻嚟翻工啦，咁啊中間有好多猜嚟猜去嘅愛情故事啦，咁拍得好靚嘅都。我哋就係本身覺得點解拍得咁靚嘅咧？跟住我哋就發現咧，原來佢係拍 The Loyal 片嘅嗰個導演拍嘅喎。到咗嗰刻我就知道，原來我都未必係真係中意 Feedback， 我可能我中意嘅人其實係 P Feels， 就真係拍呢套劇嘅嗰個導演。畫面又靚啦，演員演技又好啦，對白又恰到好處啦。其實佢所有嘢都好完美嘅，除咗 love scene 咯。咁你要睇愛情 ，love scene 都係其中一部分。咁 love scene 有缺陷就係有缺陷啦。如果你問我套劇我會俾幾多分嘅話，我覺得我可能會俾到7分8分。Delighted Love 我都可以俾6分喎，我相信我呢一套我都可以俾到9分佢。下一套 Poisonous Love， 從前就有一名醫生，呢名醫生咧就叫阿 Pam， 已經到咗適婚嘅年齡，準備去結婚咯喎。咁但係結婚當日咧，就咁啱有一個唔知哪裏來嘅女人，就同佢講：你未婚夫搞大咗我 friend 個肚啊！啲男人你咪要啊咁樣。佢就一氣之下一巴咁車埋去呢一個不知名女子度。咁呢個不知名女子咧就係呢一套劇嘅第2個女主角啦。咁佢叫阿 Pat， 阿 Pat 咧係一個專演 villain 嘅演員嚟嘅，佢都唔介意現實咧都要做呢啲 villain 嘅角色。佢自從搞禍咗人哋嘅婚禮之後咧，就走咗去度假，然後呢個度假勝地度咧就咁啱撞到一個自己去度蜜月嘅新娘，咁嗰個就係 Pam 啦。因為自從兩個人喺呢個外地相遇之後咧，咁阿 Pat 咧就發覺，呢一個新娘都幾分知識，咁我都對佢幾有興趣。搞咗一大輪咩之後咧，咁阿 Pat 咧就諗住去搬屋啦。咁啱搬屋咧就搬咗去呢個 Pam 嘅隔離喎。咁阿 Pat 咧就非常之開心，亦都非常之雀躍，覺得自己嘅大好機會終於都嚟啦。未來嘅日子咧都可以識有呢一個醫生。咁啊，但係阿 Pam 咧係一個超級大隻女嚟嘅，唔知道阿 Pat 想做啲咩，但係咧就都覺得佢有啲奇奇怪怪。阿 Pat 咧嘅嗰個攻勢咧就非常強烈，經常性咧就借啲意咁樣去佢間屋度，然後咧就去着啲唔同嘅性感睡衣俾佢睇喎，咁阿 Pat 咧呢一刻就開始覺得自己有少少動搖啦。點解我會覺得咁難受嘅咁啊？可能我都錯配型嘅。但係咧佢都不斷去否認呢個情感，就算咧同佢打車輪之後咧，都有一種冇嘅，唔係嘅，唔係嘅。錯配型有啲位係令到我覺得有啲莫名其妙嘅，游水你咪游水咯。你講嗰幕，佢中間出現咗一幕係喺兩個人喺個泳池度，然後你追我逐咁樣。係啊，一個係咁追，一個係咁走，總之嗰個人走去嗰個位，跟住呢個人就會離開，跟住呢個人追翻去嗰個位，跟住嗰個人就走咁樣，跟住我就覺得。咩啊？冇咁變態啦，游個水啫。亦都係另一個痴漢級嘅示範嚟。係冇錯。我一開頭我覺得醫生咧實在係太狠心啦。就算你係直女都好，你都唔會喎咁樣對一個人類㗎嘛，係咪先？嗱，即係我俾個例子啦。佢有一次咧就喺醫院度咁啊，特登去揾醫生啦，阿 Pat 追到出去停車場，然後就諗住叫停阿 Pam 咁就同佢解釋清楚㗎嘛。咁但係阿 Pam 咧明明見到阿 Pat 咧係追住佢喎，咁啊着住高踭鞋咁啊喺一個醫院門口跑出嚟，但係咧阿 Pam 咧都即刻咧走翻上車，然後咧地優走啊，係啦，係地板優咁樣走嘅，跟住阿 Pat 咧就喺後面 Pam
咁啊，要追到咧自己個心率咧有少少不正㗎嘛，你使唔使咁狠心啊？如果俾著係我，即係我唔小心中意咗個直女，跟住佢仲要咁狠心嘅話，我成雞早就放棄啦，仲會好似阿 Pat 咁。真啊，其實我睇太白咧嗰個最大嗰個感想就係，其實我真係唔明佢哋喺度堅持個什麼，係即係唔係話淨係嗰啲咩中意直女嗰啲啊，係每一對啊，即係我覺得全部 lesbian 都勁 toxic 啦。首先，第二我唔知佢喺度唔放棄個什麼啊，明明咧嗰條友已經係一個勁渣嘅一個表現啦，勁 red flag 啦，跟住但係佢哋係好堅持㗎，我唔會放棄你㗎，我一定要爭取到底㗎嘛，我係唔明嘅，即係點解會咁樣嘅人你要去爭取到底，憑什麼啊佢？我覺得特別係呢套，你唔中意嗰個人，其實你使唔使咁討厭佢啊？係啊，你自己迷惘，但係將啲怨氣發泄喺人哋身上啊，係。冇錯，勁無辜我覺得。仲要嗰個人係愛你，OK？都勁慘喎，好慘啊！我都覺得，即係我覺得最多都係7分，7.5分。同埋我覺得咧，嗰一幕佢啱未喺醫院度追完嘅，係啊，跟住佢唔理佢翻咗屋企嘛，然後阿 Pat 就走咗上去佢屋企同佢講話，如果你對我冇 feel 嘅，你可以直接同我講，從今以後我唔會喺你面前出現。我對於阿 Pat 係有講到呢一樣嘢出口咧，我係唔滿足嘅個內心。不過我條氣即刻順咗好多，因為我本身條氣即係挫住，覺得你唔係啊嘛，呢個做到自己咁 cheap 啊。OK， 喺繼續講下一個劇集之前咧，首先我哋要多謝我哋嘅贊助商就係 Surfshark VPN 啊。唔知而家仲會唔會有人覺得咧用 VPN 咧好似距離我哋嘅生活咧係好遠嘅事咁樣？咁但係咧其實 VPN 咧對於我哋嘅生活嚟講咧已經係一件非常之日常化嘅事嚟。做嘢嘅時候我哋亦都會要上網揾資料啦，瞓覺前咧我哋會撳電話啊、睇下劇啊，呢一啲咧睇落咧好似係好平常嘅動作咧，其實咧都會令到我哋去接觸好多唔同嘅公開嘅網站啦。用咗 Surfshark VPN 嘅話咧，感覺上就好似幫我哋嘅上網嘅生活咧開咗一個保護罩咁樣，減低咗我哋咧上網嘅時候咧會遇到嘅風險啦。而且咧佢有一個功能咧叫做網絡攔截嘅功能，咁咧就可以令到我哋咧上網嘅時候咧就唔會彈咁多嗰啲奇怪嘅網站啊，或者一啲惡意嘅廣告啊。咁所以咧我哋上網嘅時候咧就可以安心好多啦。另一樣 Surfshark VPN 咧一個非常之實用嘅功能咧就係當我哋上網去睇劇嘅時候咧，只要我哋咧去轉換咗個 location 嘅話咧，咁我哋咧睇劇嘅時候咧可以睇到唔係我哋嘅地區局限嘅內容。例如我哋啱講嘅嗰啲劇集咁樣咧，因為佢係泰國嘅劇集啦，所以如果我哋喺香港地區想去睇呢一啲劇嘅話咧，係冇辦法咧可以搜尋到呢一啲泰國嘅劇集嘅。用咗 Surfshark VPN 轉換咗我哋嘅 location 去到泰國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喺呢一啲嘅平台上面咧揾到以上啱啱我哋討論過嘅一啲劇集㗎啦。如果你都有興趣嘅話咧，你可以去到下面嘅 info box， 下面咧有一條 link 嘅，呢條 link 就係 surfshark.com/GFVSGF2025， 或者你可以輸入以下嘅呢個優惠碼，就係 GFVSGF2025， 就可以獲得額外4個月嘅 Surfshark VPN 服務啦。OK， 再一次多謝 Surfshark VPN 對我哋嘅贊助，多謝。好啦，我哋可以繼續下一個劇集嘅 ranking。下一套我哋要講嘅咧就係 Dangerous Queen 啊。佢嘅主題係咩咧？就係一個大富豪包養一個夜總會小姐嘅故事。咁呢一個故事咧係圍繞住一個家世非常之顯赫，長相咧亦都係非常之攝人嘅一對兄妹啦。佢哋嘅名咧分別係 Queen King 同埋 Queen Queen。呢度已經笑撚死我。第一下眉頭緊皺咧係由呢一度開始嘅，我都記得。然後有一日咧，阿 Queen Queen 咧就去夜蒲喎，去一間去開嘅類似係夜總會咁樣，不得不說。佢絕對唔係一間 club 嚟嘅，佢係夜總會，真係大富豪嚟嘅。係有一個試酒嘅女孩跪喺佢嘅台前，咁幫佢倒緊酒咁樣啦。咁 Queen Queen 就用佢嗰個非常之濃系嘅長相，咁冷住面咁樣問佢呢位小姐叫咩名㗎嘛？然後嗰個試酒嘅女孩咧就示意Queen Queen， 我係 Babe 嘅。Babe， 咁啊劇情就發展落去啦，咁啊揭露咗阿 Babe 咧係一個非常之慘嘅家世嘅人，係好慘嘅，就係出自於一個非常之窮嘅家庭啦。跟住阿媽咧又係賭徒，經常性咧就會撻咗嗰啲司機先嚟到去賭啊。Queen Queen 咧一直咧對住阿 Babe 咧係非常之痛錫嘅，多次咧就建議咧不如 Babe 淨係做我一個人嘅 Babe， 冇人可以再嗌你做 Babe。咩叫顏值硬撐咧？
我就終於都明白啦。呢一套劇呢，係我一套非常之五味雜陳嘅劇嚟㗎。每次佢演咗10分鐘左右嘅時候呢，我就會內心產生一個疑問：到底點解我要開呢一套劇嚟睇呢？其實我發現呢套劇呢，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就算係中途玩緊電話，跟住你再昂高個頭睇翻電視呢，你都知佢係講緊咩。冇錯，佢就係 exactly 咧，係嗰啲大陸嘅嗰啲小視頻同爽劇。有時候咧，你可能喺 Facebook 或者 IG 碌 Reels 嘅時候咧，咪會見到可能有啲大陸嗰啲爽劇出現，佢會唔知播到第57集咁樣噶嘛？睇完第57集之後咧，下一集你已經碌到67都好，你中間相隔咗10集都好啦，你都係可以迅速地，你嘅大腦係自動運轉去幫你腦補咗嗰壇嘢。佢 exactly 就係咁樣。阿 Queen 咧真係好靚嘅，佢用龍系長相去形容呢個女孩子咧，我覺得係真係冇錯。你見到佢無論氣質又好啦，神態又好啦，都係真係好靚。如果唔係因為呢條女，我會睇呢一套劇。即係如果要評分嘅話咧，我俾5分，有4.5分咧都係嚟自於 TK 嘅樣嘅啫。我同你一樣啦，都係5分。下一個 Claire Bell，咁啊主角咧就係阿 Belle 啦。咁 Belle 咧本身咧係一個大學啱啱準備畢業嘅女仔。佢畢業嘅前夕咧就約咗佢男朋友同埋男朋友嘅 friend 咧就一齊去一個夜店度，咁就大家慶祝佢嘅畢業典禮即將要進行啦咁啊。夜蒲期間咧，突然警察查牌，Belle 咧就發現自己咧啱啱擺低咗喺嗰個 sofa 邊嘅嗰個手袋咧，裡面咧係充滿住一啲白粉喎，俾警察拉咗啦。咁於是乎咧，阿 Belle 咧就入咗監倉度，俾人判咗要坐2-3年咁樣啦。跟住咧就識咗喺監倉裏面嘅一個非常之駭人聽聞嘅女仔，咁佢就叫做 Claire。咁啊 Claire 咧係犯咗咩事入去咧？佢捅咗一個老師19度，判咗好多年嘅刑。Belle 咧就無意間咧就同阿 Claire 咧就開始一個接觸喎，咁就發現到咧其實阿 Claire 咧都冇佢傳聞中咧咁得人驚，開始同佢成為朋友，然後咧就會去訴說心事，慢慢了解到其實 Claire 咧佢嘅身世咧同外界傳嘅係另一個故事咁樣。我覺得 Claire Bell 係一個超大型嘅製作嚟嘅，拍攝手法啦、運鏡啦、色調啦，甚至乎剪接咧都係電影級數。嗰兩個演員，我覺得佢哋係好演到佢哋個角色嘅，即係完全冇尷尬嘅表情啦，冇一啲你覺得你睇到之後你覺得好劇嘅一啲畫面咧，係完全冇嘅。你全部嘢都覺得係好自然同埋好有藝術感咁樣去表達出嚟俾你睇嘅，拍得好完整啦，好靚啦，好似即係睇緊一套好靚嘅電影咁樣。Love scene 嗰度咧，我覺得都做得幾好嘅，即係算係我2025年我覺得係真係最 top 嘅一對嚟啦。動作上啊、眼神上、自然度上，我都覺得係完成度係高嘅，出色嘅。我會俾9分。我9.5分。同大家萬眾期待嘅 Only You 嚟啦。等納水先。就係圍繞住一個保鏢同埋一個女明星嘅故事啦。咁保鏢嘅名咧就叫做塔灣，然後女明星嘅名咧就叫做艾拉。首先係一個月黑風高嘅晚上，有一場大雨淋嚟嘅街道上面咧，艾拉咧就唔知點解遭到4名男子嘅毆打。冇毆打，調戲啫。調戲啫咩？調戲啫。然後一個非常之帥氣、運動風嘅塔灣咧，就喺背後出現，就用一個香港武術形式嘅功夫咧，就擊倒咗呢4-5名男子。艾拉咧就對於呢一個英雄救美嘅故事咧，就一直咧都深深擺喺自己心裏面嘅。搖身一變8年後啦，艾拉咧就成為咗一個非常之出名嘅明星。艾拉咧就特登揾翻呢一個任職保鏢嘅塔灣翻嚟，去做自己嘅貼身保鏢，跟住咧就開始食呢個媽媽 OK 啦。8年後終於咧都可以探索下佢哋兩個之間嘅感情關係係點樣啦，只可以傾翻嗰啲咩8年前點解你要離開，點解你唔同我講啊？但係其實8年前我咁樣對你係因為我有苦衷㗎，但係依家我哋都唔可以一齊㗎。總之佢哋嘅僱傭關係咧係唔允許佢哋喺一齊啦。OK， 我唔明點解嘅呢個位，但是但咧佢講到好似係羅密歐與朱麗葉咁樣啦，總之成件事就確實係嘅。除咗呢個僱傭嘅關係之外咧，原來後尾發現我哋兩個嘅家族係水火不容㗎咁樣喎，我哋係冇可能㗎咁樣喎。咁於是乎咧就使出咗嗰一啲唔知點解要勇闖個魔塔啊嗰啲嘢啦，就出動嗰啲飛虎隊裝備啦，用飛虎隊裝備嚟到去爬上人哋層樓嗰度，就係為咗同佢去攬攬錫錫啊咁樣啦。呢度我已經睇到係莫名其妙啦，係欲
嚟啦，艾拉俾人暗殺，俾人擄走咗啦喺個片場度。夏灣終於趕到，帶同咗自己嘅保鏢團隊，咁就諗住救翻艾拉啦。佢一出場嘅時候，見到艾拉居然俾一個陌生男人用刀去挾持住，佢覺得非常之嬲，然後佢就不斷咁去踢嗰個男人，講出咗經典嘅對白：感動我的女人。你漏咗個動作啊，係感動嗰個女人，感動嗰個女人，感動嗰個女人啊！然後咧，佢嘅同僚都同佢講：台灣唔好再打啦，佢大料咁樣啦。喺到呢度嘅時候，我真係 boom 咁樣啦，即係睇緊乜啊？我睇緊乜啊？BG 劇都唔會拍出咁樣嘅場景啊！我唔明白點解會喺 GL 劇度見到一個咁莫名其妙嘅護花使者行動，居然講出感動我的女人。佢咁嘅對白啊，係咩嘢啊？我係好似睇緊嗰啲台灣8點檔嗰啲劇咯。係啊，再重申一次，我哋兩個對於令我咧，其實都真係冇咁嘅，即係冇追開，冇討厭，冇歡喜，有我哋就睇，期待下一個作品咁樣嘅態度去睇嘅。但係每一次我哋都係睇到滿頭問號嘅。你話我係咪唔中意佢哋咩？其實唔係嘅，因為我每次睇嘅時候，我都戥佢哋覺得好慘嘅，即係一個咁荒謬嘅劇情，你居然每一集你都喊得出。你作為一個演員，其實你咁樣做好專業啦，係嘛？同時都戥佢哋真係好辛苦咯。即係你唔係冇嗰個演技，但係點解你要屈就喺一個咁嘅質素嘅電視劇底下咧？我覺得佢嗰個劇本嗰個荒謬嘅程度，就算你靚都好，我都冇辦法硬撐到落去。即係就係嗰一句感動我女人，我已經覺得評分啦，4分啦。我都好驚俾人屌聲。我本身想俾3分嘅，但係我都係俾翻4分啦。好啦，就係咁啦。完嘅，完啦。如果大家未睇嘅話，就記得去睇啦。即係未來2026年咧開始咧，即將有新嘅 GL 劇集會推出啦。大概立過下啦，今年如果完整真係拍得到、拍得成啊，可以喺2026年裏邊播到嘅劇集係有成30套。咁所以前面咧，如果我哋講嘅劇咧，你係有興趣嘅話咧，就記得快啲睇。如果唔係咧，你2026年嘅嗰啲咧，你就會追唔切㗎啦。係啊，你唔會有時間。係啊，唔知你最中意邊一套咧？可以喺下面嘅 comment 嗰度咧話俾我哋聽。但如果咁啱地你最中意嘅嗰套係我哋啱啱嗰個評分比較低嘅話咧，歡迎你留言喺下面同我哋評反一下你喜歡嘅嗰套劇，或者我哋講漏咗嘅，你都可以下邊留 comment。我哋講漏嘅可能未必睇漏嘅。就係咁樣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拜。